喂喂，呢架車唔係今日試嗰部，呢部之前 Emma 已經試咗噶啦嘛。點樣睇翻呢？咪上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咯。咁記住 subscribe 埋就最好啦。咁我哋今日唔試部林寶，不如試下呢部 G63啦。G-Class 呢個名咧就由1979年嗰部460開始，其實嚟到而家真係40年㗎啦。咁直至上年推出咗呢部全新嘅 W464之前咧，好似一直以嚟都冇乜大變過㗎，無論係個樣啦、成個車嘅結構啦。所以咧嚟到呢一部，對於我嚟講啦，或者唔知係咪廠內咁諗，係真正嘅第二代 G-Class。咁第二代 G-Class 望落去，好似分別都唔係好大喎。雖然你見到盞燈圓碌碌唔同咗，車籠亦都新潮咗、modern 咗好多啦。咁但係佢內裏有冇變呢？其實咧係變咗好多嘅。咁我講嗰啲輕強啲嘅先。嗱，成架車首先今代咧長咗，亦都闊咗嘅。咁比起以前咧，無論係個車身啦，定係個車廂啦，都係大咗嘅。咁車廂個變化都幾明顯嘅，前後座嘅 legroom 咧都係增加咗嘅，所以坐人嗰個空間咧係會舒服咗，加上佢嘅闊度係亦都係多咗啦。even 後邊坐3個人咧，我頭先試過都唔會太逼嘅。嗱，至於機械結構嘅改變咧，佢今代個底盤車架咧依然係一個梯形嘅硬嘅陣架嚟嘅，但係咧佢已經用咗獨立嘅懸掛啦，勁啊！獨立懸掛嘅 off-road 車頭咧係用呢個 double wishbone 嘅，咁我而家揸緊呢架 AMG 嘅 G63，尾懸掛咧就用埋5連桿添。咁改用咗獨立懸掛，最大嘅好處咧，就係其實佢隱藏咗好多一啲 hardcore off-road 車，你可以話缺點，亦都可以話係冇辦法改變嘅特質嚟嘅。例如我揸過上一代啦，行起上嚟咧，確實嗰個 body roll 同埋車入邊承受嗰種硬橋硬馬嘅震盪咧係勁嘅，即係舒適就一定講唔上噶啦。但係今代嗰個舒適性咧，我真係提升咗好多噶喎。你喺正常嘅路面揸正常嘅速度，嗰種雷震嘅效果同埋喺路上面嘅穩定性咧，今代係真係升咗一級啦，接近 SUV 啦，但係佢依然係架 off-road 嘅車嚟嘅。同埋今代嗰個隔音都幾勁嘅喎，即係以前就會覺得都幾嘈嘅喎，因為你預咗㗎啦，你亦都唔會特別投訴。其實佢喺物料上咧都改變咗好多嘅，其中隔音係一樣嘢啦。第二咧，佢偷輕咗架車好多嘅。咁如果係普通嘅 G-Class 咧，今代其實輕咗170公斤，170公斤啊！咁偷咗喺邊咧？主要就係一啲物料上嘅改變啦，用咗好多複合嘅物料，例如鋼啦、高強度嘅鋼啦、超高強度嘅鋼啦，同埋用咗好多鋁嘅。咁鋁用咗喺邊咧？主要咧大幅嘅，你見到嘅就係喺頭冚啦、門啦呢啲地方咧，都係用咗鋁嘅。咁偷埋減咗170公斤咧，都幾誇張嘅。咁另一個幾大嘅改變咧，就係個軚盤啦。我而家揸呢架 G63咧，係電軚嚟㗎，唔辛苦嘅電軚嚟㗎，唔會係以前嗰種啜嚟啜去，好似行幾多行到直線嘅軚盤嚟㗎。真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變咗好接近一架日用嘅 SUV 嗰種軚感。咁轉向方面咧，亦都係比以前自然咗好多嘅。我覺得好似連個轉向比例都快咗啲喎，即係以前 G-Class 冇乜軚噶嘛，你掉頭啊、泊位嗰啲咧，靠你經驗啊，就係你扭多幾次，扭100次之後你就會熟啦。咁但係呢架完全唔使適應喎，一跳上去就 OK 嘅喎。另一個大嘅變化咧，就係今代都換咗個而家 Benz 必須要有嘅9速波箱，佢都有啦。
咁呢個九速波箱咧，同平時用開嗰啲係有少少分別嘅，因為呢部係一部越野車。咁喺越野時候咧，你要 keep 住個 momentum，keep 住個動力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所以佢有一啲 tuning 咧，係可以令到你喺 off road 嘅時候，個轉波嘅敏感度同埋個頻密性咧係會低啲嘅。等你唔好咁多轉波，同埋 keep 住有動力有 traction 去行。咁呢個就係 for G Class 嘅九速波箱一啲 tuning 唔同啦。咁而我揸呢架 G63嚟㗎嘛，咁嗰個九速波箱咧係 speed shift 嘅。咁 speed shift 嗰個波箱自然咧，當你係要揸得快、反應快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更強嘅轉波反應啦。你可以連續單 shift 啦。咁呢個就係AMG speed shift 波箱嘅，同普通九速波箱有啲分別嘅。咁當然佢係一架4驅車嚟㗎啦，越野車冇4驅點玩啊？咁以前嘅 G Class 咧，嗰個4驅嘅分佈咧係頭50、尾50，好公平咁分嘅。咁但係今代嘅 G Class， 尤其是呢架 AMG 嚟㗎嘛，咁佢已經變咗少少，有少少後驅主導嘅，前40後60，咁就令到嗰個揸起上嚟嘅反應啊，同埋嗰個動態咧係會更加好嘅。咁佢裡面亦都有3個電子控制嘅差速鎖啦，中差係一個多碟式嘅，頭尾嘅差速咧就係一個 dot clutch 嚟嘅，全部都可以100% lock 住㗎啦。咁呢個喺 off road 嘅時候就先有用啦 ，on road 你唔好用啦。嗱，呢部250幾萬嘅 G63，250幾萬底價，未計 option， 用嘅當然係嗰副4公升 V8 雙 turbo engine 啦，馬力係585匹嘅，扭力真係嚇死你，86.7個 kgm。一部越野車嘅0至100，你估幾多啊？6秒啊？5秒啊？4.5秒，即係而家有好多3公升嗰啲跑車咧，都可能做唔到4.5秒。呢部 G63真係嚇死你 ！Top speed 咧係可以去到220公里啊！如果你裝埋嗰個 Drivers Package 咧，係240公里㗎。我真係唔知揸住呢部車睇到240公里嗰個心情係點啊！應該驚過你揸住架閃啊揸300嘅。其實之前架車未正式嚟到咧，咁大家睇咗相啦，睇咗佢 launch 啦，又有 video 啦，咁都有一啲聲音就話：唉，而家個籠咁樣嘅，咁 modern 咁新嘅，即係 G Class 要 raw 噶嘛，好似 Defender 啊，好似40年前嗰啲先至型噶嘛，先至 man 噶嘛。呢個品味問題啦，但係我自己咧最好就越多高科技、越新越正嘅越好啦。即係 iPhone 麻煩你快啲出11啊、12咁，我即刻要嗰種嚟嘅。咁我自己坐咗落去咧，呢個大 screen 啊，一啲好靚嘅凳啊，同埋音響所有嘢，我都係好滿意嘅。咁至於揸起上嚟咧，其實今代嗰個反應咧，我覺得係大進步嘅，尤其是 on road 啊，因為 off road 我冇試過啦。上一代 on road 嘅時候咧，我記得我喺 LA 嘅，咁我喺 highway 咧好爽嘅，因為直路好快啊嘛。但係唐太係有少少唔穩定嘅，所以你都要聚精會神嘅。咁呢個都唔係大問題啊，上到山就驚啦。上到山咧，當然想快少少試下啦。AMG 越揸就越慢，因為越揸就越驚佢反。嗰啲 body roll 啊，嗰啲 weight transfers 啊，係都嚇到我跳一跳咗好耐嘅。所以越揸就越慢。咁但係今代咧喺 on road 嘅時候，真係嗰種穩定性係強咗好多啊！如果你揸過呢一類咁 hardcore 嘅越野車啦，無論係 Jeep 嘅 Wrangler 啊，或者 Defender 啦，或者以前嘅 G 啦，即係都唔會有呢種反應嘅。其實你可以話佢成熟咗啦，又或者世界仔咗啦。咁但係我200幾萬揸架車出嚟，我都唔想辛苦㗎，我都想舒服㗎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進步咗好多好多嘅。咁至於個速度啦 ，AMG 都要有速度㗎嘛。頭先講過4點幾秒真係嚇死你。
不如我試下踩一段，感受下，又或者俾你睇下又好聽下好啊！嚟咯，快咯！哇，已經好大力啦！嗱，實驗結果證明咧，佢直線加速真係好快嘅，4.5秒冇水理嘅，而佢喺彎入邊嗰種穩定性咧，亦都係比以前勁咗嘅。雖則佢唔係會好好劈啦，咁其實 off-road 車冇一架會好劈噶啦。咁但係咧有一個幾明顯嘅進步喺度嘅。但係講到尾咧 ，G 就唔係攞嚟劈嘅，佢最大嘅能力喺 off-road 嗰邊。不過你知啦，香港好難玩 off-road 噶嘛，加上小弟都唔係好識 off-road 啊，所以冇辦法試俾你睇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咧，今代佢有嘅一啲功能啦，一啲能力啦，咁我都可以逐樣介紹俾你聽下嘅。長話就短說啦，今代嘅 G Class 喺數字上比上代進步咗嘅地方係好多嘅。首先，兩個傳動軸之間嘅離地距咧多咗6mm， 所以依家係有241mm 噶啦。涉水嘅深度可以去到70cm， 浸過你個膝頭哥有多嘅。爬斜坡可以爬幾多呢？比起上代爬多咗7度，即係話35度嘅斜坡呢，依家都攔佢唔到噶啦。咁另外越野好緊要嘅離去角同埋接近角呢，分別就係30度同埋31度嘅，比起上代亦都係多咗1度。另外跨越角 break over angle 今代係26度，亦都係有1度嘅進步嘅。咁當然越野車係會有俗稱嘅加力波啦，咁佢有一個 low range 嘅 function 嘅。咁入咗之後呢，個 reduction ratio 上代就係由1變做 2.1 啦，今代勁啦，由1變做2.93嘅。除此之外，佢仲有幾個越野模式嘅，只要你 lock 咗啲差速鎖呢，就可以出現噶啦。首先係有 sand mode， 咁顧名思義呢，就係俾你喺沙漠啊、沙地嘅時候用啦。另外有 trail， 就係 for 一啲腍白白嘅地面用嘅，即係例如泥地啊、濕地就用呢個 mode 冇死噶啦。最後就係 rock mode， 咁啊爬石嘅時候用嘅。所以今代 G Class 咧，無論喺數據上同埋功能上咧，都係比起之前更加 man、更加勁抽嘅越野車嚟嘅。